係啦，我買完嘢食之後咧，繼續大家行去呢個出 show 嘅地方啦。係啊，咁過完馬路之後咧，轉右啦，上樓梯。其實轉咗個商場都有電梯嘅，咁嗰個商場比較噏耷啦，就唔係好建議大家去嘅。我見到一個樓梯，咁啊上去啦。你右手邊咧叫做呢個葵興廣場影近前面嘅葵興廣場，住葵興嗰啲人一定去過。咁然後上啦，不斷咁上啦，見到啲柱啦。咁呢度咧，呢個入邊咧有美心，有間唔知惠康定百佳嘅。大家而家早到咧，可以去呢度美心食飯，因為你知工廠區係咩都冇得食噶啦，得間 OK 嘅啫。跟住直行嘅時候咧，就見到一條好大嘅天橋啦。葵興啦，最多係咩咧？最多係天橋，有兩條大天橋。呢度係最近地鐵站嗰個天橋。跟住然後行啦，再直行啦。中間你望到啦。好多馬路，出邊嗰條咧條葵涌道，直行啦，行到就係盡頭咧，見到有個 M 字嘅麥當勞啦。如果真係食麥當勞嘅朋友，可以喺度食一食咯。跟住然後見到樓梯。腳落啦，有啲人咧就行上去搭 lift 嘅。呢度，跟住然後見到麥當勞。同埋呢條梯，跟住就可以過馬路啦。當然，過馬路之後咧，即係如果中意啲影相嗰啲朋友，其實可以留下你嘅左手邊。呢個大廈咧好古老咁樣嘅，好高啊！好高層嚟嘅，好有特色嘅一個古老嘅大廈。啲門啊，嗰啲油漆啊，好似好古舊咁樣。然後直行，其實好快㗎啦，而家差唔多行咗一半嘅，其實都話10分鐘，其實都唔點使。係啦，今日嚟到呢度3叉位啦，左邊、右邊有個渣打，斜對面有 OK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由渣打呢度上啦，呢邊嘅馬路，即係邊咧？如果想去 OK 買食嘅朋友或者買飲嘅，當然可以行去 OK 嗰邊啦。然後喺渣打啦，行啦，見到渣打。唔係幫渣打賣廣告，而係真係見到架渣打，又行啦。跟住呢度咧，你會見到一個少少斜嘅斜坡，
衝上去。中間有個利嘉閣啦，死地產佬，跟住直行啦。嗱，而家都係行咗5-6分鐘啫嘛，係咪先？以我呢個咁疲倦嘅身軀，都係行得好快。咁過呢度咧，呢度只有直行嘅啫，冇路噶啦，得呢度同埋上邊嘅啫，只有直上。咁嗰個嘅叫華發啊。